安善，究竟件事係咪真㗎？由我13歲入宮開始，我就已經清楚明白，宮規不能違，命途主宰，從不由我。是福不是禍，是禍躲不過。我又可以做啲咩咧？你何不唔將中水宮中嗰個所謂內奸交俾如妃？只要你順佢意，話唔定頭婚事可以拉到咧。你唔敢去做嘅，我幫你去做。你話俾我聽，究竟邊個答應喺背後搞事嘅？你話我知啦。雖然我哋生於奴才網，但我哋總算係人啦，人有良知㗎。我嫲嫲同我講過，包衣奴才，世代為僕，命可以要，但良知唔可以冇。損人利己而求得保住朝夕，你自己會好過咩？係我太過衝動，但係當我一諗起你會糟蹋喺個老骨頭手上，我心裏邊就會好難過。你兩個喺度做咩啊？奴才向我公公請安。乜魚館嘅功夫好清閒咩？可以俾你周圍去串門子咁自在啊？啊，小六子得知我哋配婚一事，佢特登過嚟向我道賀嘅。好，聽你咁講，我咪要同你講一聲多謝。奴才唔敢當。既然已經道賀過啦，仲唔翻去做嘢？小六子先行告退。估唔到你仲係咁識得為他人着想，替他人講說話。若果俾一個唔知道嘅人知，仲以為如妃娘娘已經將你配婚俾小六子，而唔係配婚俾我惡羅嚟喎。公公若然有弦外之音嘅話，恐防安善聽唔明。我講嘅嘢你唔明唔緊要，不過婦道兩個字，你應該會明啩。哼，昔日在宮中，我見你侍奉嘅日子都唔短，所以凡事敬你3分，讓你3分，就算忍都忍多你3分。不過你將會做我嘅妻房，日後邊個係主，邊個係僕，你應該好清楚啊。雖然你我都心知肚明，呢一宗婚事係一啲不知好歹嘅人惹出嚟。而家如妃娘娘將你賜俾我，以後我會好好地咁對你嘅啦。我今日講嘅話就係咁多。日後我哋仲有喺宮中一段好長嘅日子，唔使驚冇時間啊！喂，你係邊個工房㗎？喂，你係邊個工房㗎？你唔可以隨便出去㗎！你唔好走啊！你唔好走啊！安善姑姑，你個髮簪已經揾到啦，你唔使出去揾啊！你個髮簪咧揾到啦，你仲快啲翻去做嘢，行啦！你知唔知你咁做好蠢㗎？你係咪想冇命啊？信貞王有護軍12人
神武門有個守軍3班，一共36人。景山山腳有9門提督嘅護兵喺度長駐㗎。你一個女仔人家，你以為你有本事行出呢個城門咩？係，我唔知道到時邊門有規矩，但係如果小兒子講得係啱嘅，就即係如妃娘娘假公濟私嘅把戲嚟嘅。既然係咁，點解你唔忍多陣啫？等佢大運落咗之後，佢可能會收回成命咧。只要我一唔如佢所願，佢一日都唔會放過我。咁唔係點啊？佢想點，你咪應承佢咯。佢而家呢個時候呢種事勢同佢慘，為乜嘢啊？我都有咁諗過，但我始終做唔出。我入宮10年，後宮妃嬪鬥爭冇停止過一日。贏嘅只係贏在佢哋夠心狠手辣，輸嘅亦唔見得佢正直不阿。我唔想同佢哋同流合污啊，因為我唔想好似你咁悲哀。一直以嚟我係咁忍，係咁避，好辛苦先忍到今日。仲有半年我就可以出宮啦，但結果係點啊？我真係好唔忿氣啊！天意嘅嘢，大家都唔知嘅，總會有條路俾我哋行。我哋奇人包衣，一出世條路已經注定咗，只不過係我一直以嚟自己想得太天真啫。之前素英已經有好好嘅例子，孔大哥，你唔需要再安慰我，或者再講一啲連你自己唔相信嘅說話。你嘅好意我心領。係，我冇本事幫你，我講嘅全部都空口白話。但係我好冇，從來冇試過做人嗰份信心嘅。我只係知道，一個好女子應該有個好歸宿，有個好丈夫去照顧佢，同佢生兒育女，頤養天年。我係咁諗，你都應該係咁諗。生兒育女，我仲可以咩？點解唔可以啫？你又知冇機會？你知唔知外邊可能有個人等緊你㗎？你識吹笛㗎？唔好再岔開話題，未到最後一步，結果係點，大家都唔會知道。原來一直以嚟同我笛聲和奏嘅人，就係你。你講得好啱，天意嘅嘢，真係你我都估唔到。唔係素英咩？如今仲有分別咩？
未見過福貴人，所以頭先一時大意冇行大禮，請福貴人見諒。我一向都唔拘禮數嘅，你未見過我，一啲都唔出奇啊！我係住喺傑芳殿嘅，我平時好少出嚟嘅。但入宮之後，我公公每朝早都要我哋向宮中每位貴妃貴人請安嘅，但係點解從來都冇叫我哋去傑芳殿嘅？如果要你哋咁奔波，我咪做唔安樂。唔經唔覺已經3年啦，我都諗唔起今年要選秀女添。啊，係咧，你係邊度人士啊？我係山東祁縣雙黃旗嘅董佳氏。山東，果然係地靈人傑啊！係咧，福貴人，啲剪紙係你親自做㗎？我閒來冇事做，我都會剪下紙嘅。江南剪紙精巧秀麗，西北粗獷樸拙，山東構思神文，河北以慧縣獨樹一幟。我見福貴人嘅剪紙精巧細膩，線條幼細，應該係出自江蘇嘅手法。你對剪紙有研究㗎？我都係聽人講下啫，不過都係好耐以前嘅事。你要學剪紙一啲都唔難嘅，如果你想學嘅話，我可以教你。至於做風箏咧，就更加容易，就好似呢一隻風箏咁啦。呢一對翼就用2支竹枝上下咁綁埋，而頭同腹就用1支竹竿。福貴人，我冇事㗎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可能我太耐冇咁同人傾過偈，所以一講就講唔停，連整親你都唔知添。隻風箏整好咗㗎啦，不如我幫你放起佢啊。休息下先啦。你有哮症㗎？發生咩事啊？佢哮症犯啊！小麗子薄荷葉。係。福貴人你冇事啊嘛？過去嗰邊坐低休息先啦。福貴人你有病在身，一受驚就會血氣兩虛。你日高照，仲出嚟御花園走動，對你身體冇益㗎。頭先我只不過係想出去執翻個風箏，估唔到要孫大人你白行一趟。妹妹該死，要姐姐受驚，我已經冇事啦。妹妹告退。唔好唔好，你啱啱先回過氣過嚟，不如等孫大人送你翻去，好咁診斷一下啦。以純小主嘅病，下官自會跟進。小麗子，先送小主翻去，待我送福貴人回宮，自會過嚟。係，大人。福貴人，你陰血虧損，心陽虛衰，下官將呢啲合歡花入藥，放喺舊甘草湯度，飲咗就會養血安神，同埋好瞓啲嘅。但係要切記，千祈唔好胡亂走動，否則對個病情會有影響。其實呢啲功夫等小麗子做咪得咯。頭先以純小主咁唔舒服，你應該照顧佢先至啱。以純小主所患嘅係哮症，此乃宿疾，只可治標，難以治本。不過只要小心調理身子，知所避忌，咁就冇乜大礙嘅。好好地一個女兒家，正係芳華正茂，竟然同我一樣受到頑疾折騰。以純小主佢唔同你，咁又係睇佢個樣，冰雪聰明，為質難心。
福貴人，其實你認識以純小主都唔係好耐，但係我覺得你好似好關心佢咁。可能佢同我親妹妹一樣有哮症，所以頭先我見到佢病發，個心就好唔舒服。福貴人，你話你有個親生妹，但係下官從來未聽你講過喎。其實真係唔好意思，大人一直對我關懷備至，我應該將我嘅身世告知，但我又怕話俾你聽之後，會令到你增加麻煩。我係一個大夫，有病當治，根本唔在乎病人嘅過去，又點會有麻煩呢？大人唔介懷，唔代表福雅唔在意。喺10年前，因為鄉間饑荒，所以流離失所嚟到京城。後來得到義父相救，培育3年，一心能夠得到聖寵而成大業。好可惜，因為我呢個心鬼病而功虧一簣，令到義父失望，亦都令到我抱憾。但係相比之下，始終都唔及我大意到將我妹妹喺路上走失，令到我深深自責。你即係話你本來有姊妹2人逃難嚟京城？義父曾經同我打聽過，但始終都冇結果。我妹妹細我5歲，佢好乖，好聽話，仲成日都笑添。有時候我喺度諗，會唔會有好心人經過，見到佢孤苦無依，而將佢收留，就好似我一樣咁幸運得到義父相救，唔單止得到2餐溫飽，仲可以成為貴人添。如果我妹妹仲在生嘅話，佢應該同以純小主咁大。貴人，你唔係懷疑以純小主就係？又點會呢？以純小主有名有聲，係其人之後，又點可能呢？啲銀兩係夫人俾你㗎。多謝，徐夫人請放心，你家姑娘嘅法事，我一定會做到妥妥貼貼嘅。居士，呢件事千祈唔好張揚，有勞啦。知道，失陪。徐夫人，文婦拜見孫大人。徐夫人無需多禮。係咧，大人，咁夜你都嚟拜菩薩啦？我係專程嚟揾徐夫人，我有個問題想向你討教。請問孫大人有咩問題呢？我呢個問題係關乎宮中嘅一個人。宮中嘅人同埋事，大人問我家老爺咪仲清楚？徐公公嘅為人，我諗夫人同我都好清楚。夫人係明白人，所以我先開門見山。其實我問呢個問題係關乎你家嘅姑娘。以純係咪佢嘅病有變化？佢身體好好。文婦實在唔明白，大人想問啲乜嘢？唔知夫人你認唔認識宮中嘅一位福貴人呢？福貴人？佢嘅閨名係納蘭福雅，正黃旗下，本朝9年中選，次年冊封為貴人，亦即係徐公公第一批安排入宮嘅其中一位秀女。當年我嫁俾老爺嘅時候，老爺已經收養咗佢，俾其他人教導。係咁，福貴人同以純答應，又係咪親生姊妹啊？大人，點解你要知道呢件事呢？血濃於水，骨肉相連。我好清楚失去親人嗰種痛，我只不過係唔想佢哋受到無謂嘅痛楚啫。唔知道你知唔知道呢個菩薩嘅典故呢？以前呢個菩薩本來係金光閃閃嘅，相傳係一個得道高僧，圓寂之後化作金身。點知後來俾人知道，原來係一個鋪咗金嘅塑像，所以好快咧就俾人刮走晒啲金，變成而家咁樣。有時候真相係百害而無一利嘅。夫人嘅意思係驚我係嗰啲刮走金箔嘅人。會刮走金箔、殺雞取卵嘅人係我家老爺，並唔係大人嚟。
更何況宮中選秀一定要係八旗子弟，漢家女兒根本冇資格晉身嘅。咁問大人一句，假如有漢人蒙混其中，後果會係點嘅呢？混亂龍種，罪大惡極，輕則處死，重則株連九族。福貴人同以順都係我家老爺收養嘅，佢哋嘅奇迹只係一種手段，佢哋嘅過去只係一張白紙。究竟係漢人定係滿人？究竟係原罪定係陌路？任何人追究都唔會得到好結果嘅。好啦，好夜噶啦，大人，民婦要返去啦，民婦告退。呢個香藥包針紙咁花俏，貴人咪諗住送俾我係嘛？個香包我係想大人代我送俾以順嘅。個香包主要有啲乾花、薄荷葉同埋一啲香草藥。雖然唔及大人你開嘅藥方咁奇特有效，但係只要隨身攜帶嘅話，偶然攞嚟聞下都可以舒緩哮症嘅。貴人你真係心思細密。邊度係啊？只不過細個嗰陣時有做過俾妹妹傍身啫嘛。睇嚟，如果以順小主真係你嘅親生妹嘅話，佢一定比依家幸福百倍。但係你唔好笑我啦，我的而且確同以順好投契。既然喺宮中有呢個妹妹不時相伴，以為親情之決，已經係上天對我嘅憐愛。幸福嗰個係我先至啱。唔知福貴人有冇打算向以順小主坦白告知一切咧？我嘅身世，我嘅過去喺宮中就只有大人你知道，其他人根本就唔會明白。大人，你只要將呢個香包送俾以順，唔好道明係我送嘅，已經好足夠噶啦。點解呢？喺宮中派系多，禁忌多。雖然我而家淪落，唔成威脅。但係我唔想如妃誤會咗以順喺宮中親近人，係想結黨結社，所以先有勞大人你嘅啫。貴人，你真係懂得為他人着想。我嘅親生妹妹唔喺度，人哋嘅妹妹我都好應該照顧，係咪？上次見福貴人同大人你咁熟絡，你哋都應該識咗好耐噶啦，嗬？福貴人入宮之後得到個心悸病，係由下官主理，所以叫做素有往來啫。宮中咁多病人，又難得福貴人咁得到大人嘅眷顧，我話你哋認真投契就真。小主你嘅脈象不浮不沉，氣量柔和，身體應該冇咩大礙。但何大人上次明明話我脾肺腎三臟虛弱，要我加以調理補益，又話我服痰在肺，但係我而家咳極都咳唔出痰。究竟你哋邊個先至係啱㗎？如果何大人有咁講過，佢或者應該開咗一啲化痰清肺嘅藥俾你。痰已經化咗，當然咳唔出啦。或者乜？原來你啲大夫睇病都係斷估居多㗎？如果小主係唔放心嘅話，下官去請何大人繼續幫你診治。你身為大夫，你應照顧你嘅病人，你一而再、再而三咁將我推俾人哋。你根本就係睇唔起我啫。呢度有個藥包，裏邊裝嘅係乾花薄荷葉同一啲藥材。小主你放喺身邊，遇到氣促氣喘嘅時候攞嚟聞下，會對你嘅哮症有幫助。或者小主仲昧緊，下官當日係受制於徐公公而被逼向你醫病。其實每一個病者，下官呢一視同仁，並無喜惡之分。醫翻好嘅當然係一件美事。如果各主子身體係平平安安、冇病冇痛嘅話，做大夫嘅就更加欣慰。我會開翻一啲如常嘅藥俾小主調理。下官告退。
真係豈有此理啊！嗰個咁嘅汪福壽啊，真係太過分啦！喂，而家咪連你啊都驚埋我公公唔理我啊！喂，對唔住啊，等我嚟幫你啊！我自己嚟得。你唔好喐啦！頭先我咪有心想怪你㗎，一日對嗰班咁狗奴才、狐假虎威咁嘅嘴臉啊，我咩未睇過啫？但係呢班咁嘅人根本就想當我賊玩咁看待，嚟滿足佢哋不知所謂嘅妒忌心理。做咩你塊面咁㗎？係咪惡落你啊？實不知所謂。算啦，安慈，唔會再因為我激嬲我公公。反正聽日我已經調去屬火處去運火炭，我諗佢可以下咗啖氣。公公，啲水啱熱啊！小六子嘅事，你以為本公公假公濟私咩？安氏冇咁講過。你個口冇講，不過你個心有咁諗咧。小六子同安善同年進宮，昔日亦都一齊共事過，喺宮中互相照顧，亦算得上係傾到說話嘅朋友。如果因為咁，令公公你有所誤會，安善願意喺度向公公賠罪。如果要責怪嘅，就責怪安善一人可以啦。福壽，係呢度冇你嘅事，你出翻去。呢啲功夫唔使你做，等第二啲人做咧。老錯真明。如果有啲人淨係單單諗住憑把口識得講幾句説話，就得到人哋買個人情，咁諗啊未免太過天真啦。我啲對腳又冤又痕，痛咗幾十年，連京中所有嘅大夫都話冇得醫。呢40幾年嚟，唔係走就係行，唔係行就係企。就算服侍主子就診嗰陣啊，我哋都只不過係踎喺床邊，係咁以瞌一陣嘅。對腳真係冇休息過，所以家陣咪每日都要用啲藥粉嚟洗刷，用啲熱水嚟推拿咧，咁先至可以辟咗嗰陣味。係咪好難聞啊？唔係。唔係？咁你係心甘情願呢，抑或係被逼行事啊？當前當日做錯事，甘願受罰。你咁講，福壽晚晚都同我洗腳，咪即係佢日日都做錯事？我話俾你知啊，本公公呢一對腳啊，除咗自己人之外，任何人都唔掂得嘅。同樣，你即將做我嘅對食妻婦。任何人除咗係夫君之外，就算係太監，我都唔會俾佢同你親近嘅。不過咁，安善你都不失係一個情深義重嘅人。好啦，小六子嘅事就咁算啦。但係我警告你一句。日後如果有時間嘅話，與其係去睇別人嘅事而操心，倒不如去請教汪福壽。
點先至可以好好地服侍本公公，好好地知道本公公要嘅熱水有幾熱，好好地知道你係本公公嘅乜嘢人？你琴日休班成日去咗邊啫？早知冇同高參領嘅賭錢啦，問咁多做咩啫？喺宮中賭你係輸份糧咋？我驚你喺賭坊賭輸條命啊！我難唔難賭你唔知嘅咩？你唔會為自己賭，但我驚你會為個女人賭啦。嗱咁啦，你想我信你冇賭嘅話咧，你上去輸晒俾我5吊錢，你擲袋㗎，攞出嚟俾我睇下。使晒啊！使晒，一日使晒5吊錢。如果你唔去賭嘅話，點會使得咁快啊？咁喺蘇浙會館嗰度，有人幫安善嘅嫲嫲送封信嚟，唔使打賞俾人哋啊！喂，大哥啊！係啊，入邊嗰就冇能力幫啫，出邊嗰個送封信咋，我就有能力㗎。咁好啊！你封信俾咗人未啊？你仲等乜嘢啫？你快手快腳幫人送一封信啊！咁啊仁至義盡，大家撇撇脱脱，唔好阻人嫁咪算咯。你仲留封信喺身度做咩嘢啫？喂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嘢㗎？喂，講你兩句啫嘛，使唔使好似烏鴉咁餵我啊？咁啱咩，陳大哥？唔係咁啱㗎，我大哥有想同你講，唔係，佢有封信俾你。信？唔係我大哥寫㗎，係你嫲嫲寫㗎。你翻去先啦，如果有人問起嘅話，我就翻啦。放心啦，姑姑，我知點做噶啦。喂，封信既然係人哋俾翻人未啊？有勞你，孔大哥。客氣啦，送信嗰個人話你嫲嫲冇咩事，我諗應該報平安嘅啫。唉，係報平安嘅信啊，應該帶咗俾翻人啦。要安善姑娘等多一日，影響出嫁心情啊嘛。你唔出聲，冇人當你啞㗎。你哋喺度做咩啊？岳公公。公公啊，唔怪之得安善頭先要埋甩我啦，原來家人有約。喂，喺度亂講乜嘢？混帳！你身為護軍，竟敢喺後宮同啲宮女勾勾搭搭，乜嘢叫做規矩？你知唔知啊？公公，孔大哥只不過替安善送嚟親人嘅書信，並冇其他意思嘅。親人信定係情信啊？親情都係情啫，咁算唔算情信啊？爽！佢哋景陽宮位置神啱，賴老祖宗嘅規矩，並無犯禁。如果公公要指控他人，必須有根有據至好。安善，你仲句句都幫持啲外人？宮中規矩，宮女係許馬不許打，打人不打面。我羅你，到底係邊個唔知規矩啊？公公，你個賤人，你仲唔同我躝過嚟？公公，人你都打咗啦，我勸你見好就收啦。高參你都講過，你喺京士房同我係城門護軍，各自有山頭，素來都河水不犯井水嘅。如果今日件事搞大咗，大家都冇好處。你家陣只係教訓我咯喎！公公啊，急奔娘娘同永奔娘娘。走，走，走得。
公公，咁大陣仗，之所為何事啊？本公公收到消息，有人私竊偷拿宮中寶物，利用水車偷運出城外販賣，所以特登嚟呢度截查。我手。何公公，守城查檢係我哋護軍嘅職責，並唔使勞煩你噶啦。更何況個水車，我哋已經檢查過，並冇咩唔妥。架車原來你搜查過啊？我係怕有人同流合污、縱容包庇，先至搜唔到嘢出嚟啫。我公公啊，捉賊要拿贓，你唔好冤枉我哋喎。係唔係冤枉？你好快就知啦。我公公，水缸中並冇發現。嗯，真係笑話啦！剛才公公唔係話過有人私藏包庇、偷運貨物出宮嘅咩？既然而家大事張揚，咩都搜唔到喎，唔知我公公點樣交代咧？你點解起啊？公公，幫手啊！呢條絲帕乃是宮中物件，你果然私竊偷拿宮中之物啊！我公公啊，你話係偷竊宮中嘅寶物出城外賣啊嘛？呢個絲帕都唔算係寶物啦。私竊偷拿，無論大小，宮中一切用品、器皿亦都係稀世珍品。就算係一條絲帕，亦都係屬於名貴。一嚟同我衰佢兩個！喂，放手啊！做咩嚟？放手啊！何公咁遠，邊個夠膽去搗亂？我公公幾時準咁唔知啊？但係成班人有神武門，係咪驚我守城不力？公公收到消息，話有人喺呢度偷運宮中寶物，所以公公架車同埋牛，我哋都搜過晒，但係乜嘢都揾唔到啊！就算水車冇嘢，但係呢條絲帕亦都係宮中之物，而且係喺孔母身上跌出嚟嘅，佢又點解釋啊？我公公啊，呢條絲帕係安善姑娘送俾我大哥嘅，點算係偷啊？我公公勞師動眾，原來就係為咗咁。我都好同情你，娶個老婆翻嚟，自己又用唔着，個心啊，梗係囉囉攣噶啦。不過咁，你都唔可以雞仔唔管，管麻鷹啊！就嚟誣衊我啲下屬啊！好彩安善及早通風報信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哋點麻煩啦？仲講？邊個？公公，乜你行得咁急啊？我仲以為你今晚一路都留喺永壽宮，唔敢出嚟添。頭先一直有個黑影跟住我。你個衰仔啊！叫你做少少嘢啫，都手忙腳亂，你似咩樣？你兩個究竟想點啊？呢句說話應該我嚟問你。我已經同你講過㗎啦，凡係我嘅人，一定要跟我嘅規矩。你個賤人唔單止勾三搭四，仲令我惹人恥笑。你以為我呢個作為丈夫嘅，一定會啞忍唔敢出聲咧？放開我！嗌啊！你即管大聲嗌啊！我知你根本都睇唔起我哋太監，因為我哋係閹人啊！俾人閹咗，你點會能夠滿足你呢種咁嘅淫娃蕩婦？既然你中意男人，好，我今晚呢仲揾一個真真正正嘅男人俾你嚇。你癲㗎？我一啲都冇癲。
你不嬲都好想試下真男人嘅滋味。既然我係你嘅丈夫咯，咁晚我咪成全你咯，仲唔喐手？舅父唔得噶，強暴宮女可大可小嘅。佢係我嘅妻子，你係我嘅外甥。我而家要你睇我劉總係天經地義，邊個敢話唔得啊？不過咩啊？你要記住，係邊個同你填嗰啲賭債啊？你仲快啲喐手！舅父，你放開我！仲唔快啲喐手？係咪要我教翻你轉頭啊？過嚟啊！默默中你我一息間錯摸，終因結果，然後萬劫不復。明明滅滅目光交錯，苦海點猛火，是你閃身路過，竟勾引着我。為你犧牲已注定，此生染絕症，嘗盡你的砒霜要我命，連累我眼睛，掛念有聲，輪迴在生生死死，感情才盡興，可笑愛情為殉情。大半生淪落至此，不過為證明短促